我見到咧，你呢個禮拜都有寫低到啲嘢喺個 notebook 上面喎。嗯、你介唔介意同我講下，即係呢個禮拜過成點啊？或者你上面寫咗啲咩？主要我覺得呢個禮拜有兩樣嘢發生咗啦。咁第一樣嘢就係近排個 midterm 排咗啦。咁覺得個成績好似有少少差，都唔係少少差，大炒咁樣。咁第二樣嘢就係、我唔知同呢個測 midterm test 關唔關事啦。好似開始上堂，每一個 course 都係咁樣，就係、開始啲 friend 唔同我坐，咁就好似得返自己一個坐咁樣。每一堂上堂都係咁。哦，咁聽落去都發生咗兩件，即係令你都覺得困擾嘅事情，你覺得係咪？或者情緒上你覺得點？情緒上我覺得首先 midterm test 嗰度就會好失望啦，因為自己都花咗好多時間去温，咁同埋因為今次係 midterm test 啫嘛，咁之後會有個 final exam 啦，咁 suppose 就應該會即係累積埋之前學嘅嘢啦，咁好似今次 midterm test 已經考得咁差，就好似已經全部嘢都唔識，咁就會好似有焦慮，下一次會唔會個成績仲差咁樣咧，就會有少少驚咯，同埋擔心。咁上堂就會唔開心咯，即係每次一上堂就得自己一個，有啲唔開心同埋好孤獨嘅感覺。係咯，因為我一路認識咧，即係 Adam，你可能對成績都對自己比較高要求喎，即係可能你都會覺得啊，可能我之前即係付出咗嘅努力，咁都會有即係比較高嘅期望，又對自己比較高嘅要求，你覺得係咪咁樣啊？係，因為都係咯，我覺得對自己要求高，即係想有個好啲嘅成績，所以都温咗好耐好耐書咁樣。本身以為自己温咗好耐啦，咁可能做咗啲 exercise，好似都啱得幾多，咁以為自己今次 midterm 應該會考得好好，跟住點知最後咧就係、個成績就係好差咯。嗯嗯嗯。咁我頭先咧，你啱啱開始講呢兩件事嘅時候，我聽到你講到話，即係可能唔知係咪因為即係喺 midterm 裏面成績唔係咁好，而可能啲朋友冇同你坐。我頭先聽到呢樣嘢，不過我唔知可能對於你嚟講會唔會即係兩件事之間有個關係，即係我假設嘅，即係唔知有冇聽錯。我自己覺得應該係有，因為我啲成績基本上係今次 midterm 嘅話，好似係所有 friend 入面最差嗰個啦。所以我覺得如果我係我啲朋友，我覺得我嘅諗法係，佢咁差，即係之後啲 good project 啊，所有嘢都唔想同佢一齊做啦，咁就可能會以後上堂都唔再同佢坐咁。我覺得我啲 friend 可能都係咁諗，即係就成績好差，所以就唔想再同我係咯，唔想同我坐咁樣，同我做 good project 咁樣。明白。即係你覺得可能你啲朋友會因為成績呢樣嘢而即係可能介意同你我哋做 friend 或者介意同你一齊坐咁樣。我哋之後可能有時間，我哋再翻嚟傾呢樣嘢。但我頭先咧亦都有聽到咧，你有提到即係好似有即係扣喉嘅行為咁樣。係。我覺得因為依排又做呢樣嘢，因為覺得就係成績差，咁我覺得當係俾個懲罰自己咯，因為始終我覺得我温咗咁耐，跟住呢樣嘢做得唔好，所以我就可能會當係一個懲罰咁樣，就話今次做得唔好，所以就要扣喉，或者可能有陣時自己都會罰自己唔食嘢，咁就同自己講我以後。如果你再係咁樣成績差嘅話，咁你都會有呢個後果㗎啦，咁就當係提自己咯。即係扣喉其實係對自己做得唔好嘅一種懲罰。你會唔會想即係講多少少？即係譬如可能點解你覺得自己做得唔好就等於要懲罰自己咧？咁樣。我覺得
純粹係我希望下一次可以做得好啊嘛，即係唔想個成績再 keep 住咁差。咁、因為我都知靠我自己都好辛苦，但係我就係覺得咁樣先可以當係叫做懲罰咁樣。咁我真係覺得我罰咗自己啦。咁我下次就提自己，我好辛苦呢樣嘢，所以我唔可以再咁樣做，我一定要再落力啲去溫。明白。即係對於自己嚟講，其實扣喉係一種提示，即係提示自己下次唔可以即係做得咁差，要做好少少。但係同時啦，我想你思考一個問題，就係究竟我哋去扣喉係咪真係會令到自己下次可能做得好咗咧？我冇既定嘅答案嘅，只不過係一個問題，可能即係想你諗下，你唔使答我，可能之後，譬如你假設你可能又有即係想求學嘅呢一個 urge 嘅時候咧，可以帶住呢一個問題諗下，係咪真係有效令到你下一次可以再做得好啲咯？係咯。咁喺我頭先有聽到你講就係、可能即係社交上同即係朋友冇同你坐啲方面，咁你又有講到可能即係因為即係成績上面嘅問題，咁你覺得咧，你會唔會介意再分享多少少喺呢一個位度？因為我覺得都即係值得我哋傾下。